今日整3塊 pancake，就買咗啲混合好晒嘅 pancake 粉，唔使自己溝啦。咁我哋就有湯羹啦，用6湯羹。2、3、4、5、6啦，6湯羹。跟住就2湯羹嘅凍滾水啊，凍滾水1、2，然之後1隻雞蛋，再加半湯羹嘅油，半湯羹得㗎啦，少許，攪勻佢。順時針方向攪勻佢，搞到咁樣有啲糊狀，咁就可以去煎。我哋攞嚟煎 pancake 啦。首先開大火，興熱個鑊，個鑊興熱咗啦，咁我哋較返中火，倒2羹 pancake 粉落去，喺中間嗰度放啊，兩湯羹。等佢煮到佢表面起泡泡，煮到佢而家起泡泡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反佢啦。可以睇下啦，差唔多啦。第2塊，我哋將佢較到最細火先，因為我哋而家要落新嘅，落2湯羹。然之後再較返中火，煮到佢起泡泡啦。差唔多有啲泡泡啦，跟住我哋可以反。等佢2、3分鐘到啦。差唔多啦。跟住就熄細火，跟住就最後一塊。較返中火，見到佢有啲氣泡啦，可以反佢啦。
煮3分鐘到啦，一面或者2分鐘。我呢個咧就煮咗3分鐘到啦，咁就差唔多啦，可以熄火。咁呢3塊 pancake 就完成咗啦。煎好嘅 pancake 咧，我哋可以搽啲牛油啦，加啲蜜糖啦。鍾意嘅話可以搽花生醬。咁我哋切開嚟睇下，就咁嘅。